今日呢個夠晒清淡啊！嗰啲點心，原先咧我哋以為呢個係炸出嚟嘅，諗唔到都係蒸嘅。嗱，首先咧，我老婆咧佢嘅核酸報告咧只有7日嘅啫，我咧就乖啲，日日驗。咁咧入去市場咧，原來係必須要有24小時核酸報告先。嗱，好啦嚇，獨自一個人去市場買餸。今日集個主題我已經諗好咗啦。不過等下喺邊邊行先，行呢邊啦。死啦！佢冇同我嚟咧。原來真係咁手足無措啊嚇 ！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而家咧係8點04分咧，又到我同個老婆去飲茶嘅好日子啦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芳村坑口啊！我哋就喺芳村坑口村隔離呢一間坑口之家酒樓就飲早茶。咁啊有得飲早茶，梗係有食飯㗎啦！呢啲真係廢話啊！咁咧，首先第一個佢好多嘢食喎嚇，中廚特價菜，紫蘿即係應該係紫薑蘿蔔啦嚇，炒鴨片係48蚊嚟，豉油和鵝腸係48蚊嚟，只需要一個正價菜、特價菜就任點啦！呢個幾好喎嚇，48蚊嚟鵝腸就芳村啲鵝腸梗係好食㗎啦，係咪先？啲材料夠靚啊嘛，隔離咁多大市場，撈魚皮四季豆都有，不過今日咧我哋唔係睇呢啲，我哋睇下呢邊啊。首先咧，一款特價點心就需要搭配一款正價點心。咁睇見18蚊、17蚊貴喎，唔好意思，係4蚊啊，係4蚊啊！呢度咧應該今日係星期三，清蒸小米糕喎，可惜我唔係好中意食清蒸小米糕。再嚟，仲有呢度9個8一份喎，交關啊嚇！上去攞位先啦，我醒目㗎，已經派咗老婆上去攞位啦。佢哋咧係由7點半開始營業。話咁快，我哋又揾到位啦。其實都 OK 緊張啊。咁樣外邊嘅茶位咧就平啲嘅，我哋就坐咗入嚟偏廳呢度，不過都係平2蚊咁大把嘅啫。呢度咧係8蚊一位茶，咁係功夫茶嚟嘅。咁服務員姐姐咧仲會幫我哋處理埋嘅。不過我哋呢啲習慣咗唔習慣俾人服侍嘅咧，都係自己搞啦。好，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。坑口之家正如先頭 opening 嗰陣所講啦嚇，佢哋呢度咧每日會有一款特價點心4蚊嘅。週一到週日朝頭早7點開始，搭配一款正價點心就得㗎啦。4蚊雞。咁我哋咧今日係星期四嘛，今日係星期四啊，實在意外，其實今日淨係星期3嚟嘅啫。咁我哋只能改過，今日係小米糕啊。小米糕呢個就未必要啦。係啊，即係老實講麻麻小米糕，因為陳村粉4蚊雞抵啦，係嘛？都要啦，4蚊雞係嘛？可能會再點多一款點心啦，咁就等佢諗埋，我哋商量好點多一款咩點心先。好，咁我哋經過幾分鐘嘅決定咧，就選擇咗多一款食物啦嚇，再嚟過。查到咁就知啦嚇，小米糕你必選嘅4蚊雞。再落嚟，因為咧佢係要點一款正價㗎。我哋喺後邊點個炒麵單，再同慢慢講啦。新推10元特惠點心品種，呢啲嘢有好多嘅，就唔需要你話我就住嚟揀嘅。咁我哋揀咗海參紫薯卷，屬於一個咧喺外邊飲茶不是經常會見得到嘅點心，又試試佢啦。譬如話啲馬拉糕啊、蛋撻啊、黃金糕啊，都經常見。就係佢可以試試。再嚟四大天王啦嚇，冇理由嚟呢度食4大天王啊嘛，係咪先？下邊仲有啲飯，因為我哋有點主食即係炒麵啦嚇，所以呢啲就冇揀啦。其實我好中意蒸飯㗎嚇。再嚟啱先點唔到嘅排骨陳村粉啦，搞到好似想聽日再嚟過添，梗係唔會啦，傻嘅咩嚇？下邊仲有好多呢啲有肉類嘅蒸嘅點心。香西餃啊、糯米雞啊、肉丸各種咯。最平豆豉鯪魚蒸豬腸粉呢個幾好嘅，老實講啊。而且咧價格唔貴啊嚇，中點12蚊啫。我講多咗兩句咧，老婆又想作出改變啦。唔好啦，呢度啊。試下都得㗎。你可以唔要炒麵咯，成日食。哦。好，真係唔係做戲啊嚇！大家睇下呢個炒麵嘅啫。原先我哋諗住點呢個炒麵嘅，也就係大點貴2蚊咁大把嘅啫。老婆話試下豆豉鯪魚蒸豬腸粉喎。
咁啊試試佢啦嗰個豆豉鯪魚試試佢啦。其實咧我係中意食炒面多啲嘅，豬腸粉就唔改。咁啊上邊就有蘿蔔糕啦、芋頭糕啦、各種糕就石磨黑芝麻糕小點嘅，其實呢個都 OK 抵食嘅。咁啊，再嚟仲有牛腩啫腸粉，佢係寫腸粉，其實應該豬腸粉。再轉過嚟呢度仲有好多包類啦、蒸飯啦。啱先個老婆啊想揀呢個牛肉丸嘅，我話真係唔好啦，食唔晒，我睇你點。仲有腸粉都有唔少。咁啊，其實好老實講啊，牛肉腸啊，剩下嘅啫，都係比較中高上價錢嚟嘅。咁啊，原價點心我哋就決定唔要呢啲啦。最後就嘅整個粥啦嚇，寧願要個粥啊，菜心粒、粟米肉片粥呢啲，唔係清腸胃、健康飲食咯，落單。好嗱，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特價點心嚇，4蚊雞嘅小米糕，睇上去似咩啊？似嗰啲倫教糕咁嘅樣嘅喎，不過佢個樣唔同嘅，因為倫教糕白色㗎嘛。嗰啲鬆糕嚟嘅。哦，鬆糕。鬆糕啊！我似咩咧？食落嗰種感覺咧，完全就係嗰啲叫做去快餐店咧，其實美國觀眾應該好熟㗎。嗰種叫做係咪叫鬆餅定係咩啊？唔係。開咗啲粉，有啲漿嘅，一倒落去個盤，早餐食嘅，就係嗰種啊，似嗰種啊。雞蛋糕啊，個老婆又講過另外一個名啦，似啊。不過雞蛋糕通常食嘅時候咧，次你去龍津路市場咧，差唔多要拜神嗰啲時間咧，佢有一個糕擺出嚟嘅，上面一點紅嘅，咧就係嗰種嘢啦，只不過造型唔同啫嘛。造型唔同。嗱咁佢一籠咧就有3件嘅，4蚊雞特價點心係咁嘅，我話趁熱打鐵食埋佢啦。咁呢個係第一個送上嚟嘅，啱一落完單冇2分鐘就送上嚟，應該原先蒸好多啊！呢啲唔係即點即蒸啊，好正常咁啊！特價點心都係咁樣啊！哇！今日呢個夠晒清淡啊！嗰啲點心原先咧我哋以為呢個係炸出嚟嘅，諗唔到都係蒸嘅。咁啊，另外第二個粥亦都送咗上嚟㗎，係用呢種缽上嘅，裏面有好多菜絲啦，呢個我睇暫時未睇到係咩菜，因為離得好遠啦。哦，菜心粒，咁仲有肉片啦。咁我呢人聰明啦，不嬲都咁聰明㗎啦，不定一碗粥擺喺度先，因為咧你話唔熱就假嘅。但係咧確實啊，今日嘅天氣咧比早幾日又涼爽咗。上星期六咧，我哋去拍煲仔粥出嚟嗰陣咧30度。咁啊，今朝咧我哋揸車過嚟，氣温報告咧係19攝氏度咯。咁啊而家咧勉強唔使開冷氣咯。接落嚟我就試下呢個黐得好實嘅。可以炸。暫時睇見佢裏邊咧係真係有好多薯蓉喎，紫薯蒸好過炸啦，健康啲。呢啲又清淡，啱晒。哇！可以稱之為咧近期最清淡嘅一次飲茶啦，其實係好嘅。除咗係粗糧啦，因為你紫薯粗糧嚟㗎嘛，有少少咁多甜，食落口咧就好軟嘅，即係比較適合咧早餐食啊，就唔會好大負擔，少少甜咁啊又夠味。咬落去咧又唔會話要幾扯先得啊嚇！今日嘅選擇唔錯。好，咁啊粥就攤凍咗一陣啦，又係時候食咗。呢個粥幾錢啊？16蚊，正價粥16蚊嚟嘅。嗱，睇下啲粥底先啦。嗱，係呢種啦，煲得幾綿嘅。咁我哋廣東人煲粥咧，好中意落菜嘅，菜心啊。咁啊，下邊係肉片。嗱，不得不提咧，呢件肉片啊嚇，佢又唔似話嗰種醃過，佢似啲剪位嗰種嘅喎，未食過唔知啊。因為咧佢冇話浸到或者醃到好肥嗰種感覺㗎。我都有醃過，不過就唔係浸到好肥嗰種咯，都有。哇，咪住先，最尾嗰個豆豉鯪魚蒸豬腸粉，如果唔係咧，今餐就真係清淡飲食啊，連嗰個粥都係啊。
咁啊正常肯定要落少少蘇打粉啊，咁多都要微料啊去處理佢嘅。如果唔係咧，鞋鬼掹掹咬唔到，仲弊啦，仲浪費食物啦，係咪？仲有咁我等埋個豆豉鯪魚蒸豬腸粉咁啊，哇夠飽啊！其實咧呢一味點心啊，都唔叫點心啊，呢味早餐咧我哋近期去飲茶咧有幾次見到都想食噶啦。豆豉鯪魚又中意食咧，豬腸粉我又好好嘅，又睇下佢煮出嚟點樣。啱先我見到有人上菜咧，後邊嗰啲茶客有食啊，睇見賣相都 OK 嘅。哇！終於嚟到一度咧可以有味嘅早餐啦！近期唔應該唔咁講嘅。啱先咧食咗咁多身體健康嘅早餐咧，試一款呢個嚇，幾香，好香好香！咦，嗰啲油香味啊，因為嗰啲豆豉鯪魚係有油香味啊嘛。豆豉鯪魚呢啲脆骨咧，我諗睇緊影片嘅觀眾應該都唔陌生啦，可以食埋好過癮。同埋我好中意佢嘅，佢唔會落好多豆豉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豆豉嘅。咁當時落單嘅時候咧，都係衝住話豆豉鯪魚蒸陳村粉，唔係豬腸粉呢個去點嘅啫。咁我哋驚睇下會唔會好多豆豉啊？咁又 OK 喎。呢條好食啊！佢唔係用嗰啲雜牌豆豉鯪魚嚟嘅喎。金錢。我唔夠膽講係咪英金錢，但係我咧又食過雜牌嘅，又食過英金錢，又食過金竹。最起碼佢唔係屬於雜牌，好差嗰種嘅。其實係啊，我寧願佢俾少啲，我都唔想用嗰啲雜牌。有啲雜牌寫起身咧，嗰啲肉咧好似冇炸過咁嘅。呢個就唔會啊。而家英金錢平咗好多，唔似嗰陣。佢食落之後咧，呢個豆豉鯪魚啊，係有嗰種炸得夠透嗰種焦香味嘅。陳村粉、豬腸粉呢樣嘢咧，攞嚟配味道比較重、油脂好多嘅嘢咧，係幾好嘅。燒鵝汁陳村粉。原先咧，我哋係諗住要炒面，炒面太普通嘅。唔好講話個老婆，我自己翻去炒嘅，冇師傅炒咁好，但係都起碼有得食啊！呢啲咧自己都整到嘅㗎。Hello， 我哋又食飽啦，最終埋單咧非常驚人地。連茶位收咗62蚊咁啊，茶位係8蚊，減翻茶位啫。其實我哋40幾50蚊啫，錯咗，冇錯啦。其實咁嘅，我哋係入錯咗個廳嗰個帶位個姐姐咧，就叫個老婆入去嗰度坐。其實嗰度並唔係一個幾好嘅位置嚟，好老實講啊。出面嗰度仲好少少，冇錯，貴啲啦又外邊又會平啲，又熱鬧啲，冇錯啦。正一。唔係咩嘢嘅佢啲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減翻8蚊位茶係嘛？唔係4蚊啊，最普通嗰啲。最普通係會有4蚊，但係就唔知喺邊嘅。可能上一層啩。我就假設係8蚊，你如果減翻8蚊，我62蚊俾咗減16蚊，我都唔識計啦，50幾啊，50出頭啦嚇。即係唔計茶位40。呢度咧飲茶咧係我哋近期飲過最低咁滯㗎啦，就喺拍得住上次去西華路嗰度。西華路嗰個自己去攞嗰間咧，差唔多啦就係咁。但係咧咁呢度咧就我先撇除食煙呢一個環節先啦嚇。其實裝修幾好呢度，好多都係用紅木凳，冇錯啦。其實佢呢度西環路嗰度咧，好老實講就真係好似翻80年代咁啊，實話實説啦嚇。可以擺得酒。係啦，呢度可以擺酒嘅，佢嗰啲紅木凳啊、裝修啊各種都好靚嘅。咁而且咧呢度咧又近市場啦，停車又方便啦，飲完茶你停車又唔使錢啦，咁咪就係咁啦嚇。咁既然嚟到芳村，我哋梗係買餸咧。其實咧，我哋今日主要係過嚟買餸嘅啫。我哋係諗住最初我係諗住入去坑口村揾啲踎喺街邊食啲早餐食下啫。發現原來坑口之街又上去揾下有冇位啦，派個老婆上去，又有位喎。咁所以飲咗餐茶。依家咧，我哋就過西朗市場買餸。開車經過無耐，我哋又嚟到西朗市場。咁咧，上次我哋咪喺後邊嗰幾間食過大排檔海鮮加工嘅，喺面前咧呢3間我哋都未食過嘅嚇。最右手邊呢間問過，至於後邊咧有觀眾話蘇記係唔錯嘅。咁下次咧遲少少可能再嚟試多次嚇，又係嗰啲海鮮加工嗰啲。首先咧，我老婆咧
佢嘅核酸報告咧只有7日嘅啫。我咧就乖啲，日日驗。咁咧入去市場咧，原來係必須要有24小時核酸報告嘅，就真係，而且咧好似新聞都冇乜點講過。每日核酸，你每日唔驗核酸48定24啊？48佢寫就。哦，寫48。24真係日日驗。24即係日日驗，阿婆唔使買餸啦。阿婆唔使買餸啦。48啊，仲要48，你真係兩日驗一次。哦。咁啊，真係隔日你係要驗核酸。咁你基本上每日驗核酸，我原先係諗住話，我唔去啲公園啊、政府部門我就應該冇事啦。誰不知市場都係咁。你市場都係咁啊，真係有啲力。咁好啦，咁依家咧菜又係真係要買嘅喎，咁啊只能我自己入去買啲啦。肉咧，因為我係真係唔係好識揀嘅，咁啊我只能去買蔬菜，蔬菜就實冇花架嘅。如果有斬料買唔買啊？斬料你都買啦。斬料都可以啊嚇。不過都成手撕雞剩嗰啲睇情況啦嚇。但係咧蔬菜就必買水果同埋蒸包，即係嗰啲一袋袋包嗰啲咧，嗰啲唔會有話識唔識揀㗎啦嘛，咁就只能係咁啦。好，咁我就出發啦。嗱，好啦嚇，獨自一個人去市場買餸。今日集個主題我已經諗好咗啦。不過等下喺邊邊行先，行呢邊啦。死啦！佢冇同我嚟咧，原來真係咁手足無措㗎嚇。暫時睇上去都 OK 多街坊嘅，不過咧佢哋熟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哋住喺附近街坊市民嚟嘅。咁啊，至於我咧就真係咁遠嚟到，我係真係唔知嘅。仲話自己成日去市場，真係。咁我老婆啱先仲最尾交代咗句嘅，佢話你不如再買啲水果嘅。咁至於水果係咩啊，自己決定啦嚇。咁啊，至於我咧就帶埋呢個咁可愛嘅袋啦，其實真係幾好嘅咧，可以捲成咁細，而且價錢唔貴啊，幾蚊雞嘅啫。點解我老婆咧成日唔驗核酸咧？佢係有自己嘅理論基礎嘅。佢話咧，佢話㗎咋嚇，係冇任何科學證據，而且我唔認同呢個睇法嘅。不過既然佢話得，我就講出嚟啦。第一個梗係怕麻煩啦，第二個咧，佢話嗰啲棉籤裏邊啊係會有好多熒光劑，嗰熒光劑咧搽過你嘅喉嚨長期咁搽咧，你係會生 cancer 嘅。咁我唔係好認同呢個睇法㗎嚇。係會就肯定會㗎啦，但係你要搽幾咧？1億支、2億支係嘛？冇嘅。咁我更願意認為就係唔爛啊！好，咁我哋就只能繼續行啦。其實老實講，嚟到呢個 moment 我已經蕩失路，我淨係記得啲菜檔喺邊嘅啫。咁不如我哋先去買咗菜先啦嚇。即係好似咧，依家就好似變成係點咧？即係細個嗰陣咧，屋企人阿爸阿媽叫你，你自己去買菜啦咁，嗰種咯嚇。走到入去咧，完全唔知道點行嘅。咁同埋以往咧，我感覺上好少人嚟捉你有冇戴口罩嘅，即係你企得你啊，係嘛？但係依家咧，我2次行市場啦，都會有一個呢度咧。上次早幾日咧喺14涌咧都有工作人員出嚟提示你阿生戴翻口罩，不過嗰個客氣好多嘅嚇。嗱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買包就應該係呢行嘅。應該係前邊呢幾檔嘅，咁我哋就一於買咗包先啦。咁至於買包係買咩咧？就純粹揀自己中意㗎啦。咁我都仲記得平時個老婆係會買開啲咩嘅。咁高嗰啲咧我就未必會買啦。冇錯，應該就喺呢度啦。佢次次都係嚟呢度買嘅，5蚊6蚊包。睇下先。嗱，睇下我哋買啲咩啦，均一價嚟嘅。呢啲咧包冇錯㗎啦。次次佢都係嚟呢檔嘅，嗱一包豆沙包啦，豆沙包啦，12個，咁仲有奶黃包同埋紅豆粒包，都係同一個廠家出嘅啫，都係12個，都係5蚊嘅。好嗱，買完包啦，咁我記得應該係要買蔬菜嘅。嗱，我完全記得嘅菜檔就喺肉檔隔離嘅，呢度入去肉檔啦，話唔定得人會入去行行。個老婆就話，不如買少少蝦。咁希望我仲記得嗰啲蝦價錢係咩底啦嚇！哎呀，不過咧自己拍好，佢買嘢咧佢就唔會理我拍嘢嘅，佢真買嘢嘅。佢最多買完之後咧就同我嗲兩句嘅啫啊，咁走啊自己同人講價錢啊嗰啲唔會係就鏡嘅，全部都係靠我就嘅啫。咁我決定喺呢度入去買啲葉菜、瓜都會買嘅。咁不時不食啦嚇，喺呢度先啱，喺呢度先啱。
睇下先嚇。咁我見到有節瓜啦，呢個時候仲食唔食節瓜嘅咧？2個8銀紙斤。咁啊，仲有豆角啦，仲有番茄啦。番茄話6個半咁貴，好似貴啲喎嚇。我見佢上次賣緊2個半，佢都唔買嘅喎。仲有絲瓜嗱，絲瓜襟等，咁我決定買啲絲瓜嘅。絲瓜我記得嘅，我見過有2蚊嘅，不過而家可能未做啊，啲人士唔知咩原因啦嚇，賣到2個半。有揸車嚟就買絲瓜啊，咪等陣先，因為絲瓜難呢個，我哋等陣先，等一等先絲瓜，因為絲瓜買咗咧擺個袋就唔方便嘅，死啦！我都唔知買咩好添啊！菜心啦，係啊，我哋去睇菜心，我哋去揾菜心。暫時咧，我睇上去咧，真係個個都會戴口罩，因為有督察員出嚟咧 check 你㗎，係啊，咁啊，真係戴翻穩陣啲啊，因為其實都幾緊張。哇！入到嚟咧，我哋見到啲絲瓜3蚊喎，啱先2個半，好似2個半抵啲喎，係嘛？我哋等陣出去2個半嗰啲啊嚇，而家揀咗菜心先，又或者白菜仔都 OK 嗱，我見到呢檔唔錯啦，睇下先。呢度零下菜心啊3個半一紮好嘅，咁後邊3個半，呢個係4個半。咁你話同南沙嗰啲菜農自己攞出嚟嗰啲，梗係唔同㗎啦，係嘛？呢啲始終都係外邊運過嚟嘅。嗱，我醒起啦，邊檔有阿姨喺度揀咧，我就買邊檔。嗱，譬如呢個咁絲瓜好啦，過3啊，呢檔好啊。2點謝謝惠顧，歡迎下次光臨。揀2嚿啦，老細，呢個策略係啱嘅。第一，我已經認得個老細個樣啦，因為咧佢個網名咧係好勁嘅，叫做吃素的蚊子啊，已經喺嗰度買過好多次菜啦，不過就唔係呢種瓜。第二，見到嗰個阿姨買，咁啊包冇花架得㗎啦。咁啊，再嚟呢班阿姨咧就喺度賣緊蓮藕我就唔買啦，因為早幾日先買過。咁啊，然之後我想再揀啲菜心嘅，睄下邊度有阿姨揀緊菜心先。前邊嗰度就係呢個啦，戴住頂帽呢個，不過睇上去年紀細啲啊，都唔好理佢啦。又或者右邊呢一個咧，佢咁賣緊係唔係菜心嚟嘅？呢邊咧有班阿姨咧就喺度揀緊啲蔬菜，就唔係菜心，但係似乎唔錯。呢度好啦呢度有啲阿叔阿姨啊揀緊，就呢度買菜心。好嗱，話咁快就買咗啦。咁咧，今集個影片啊，就好似啱先所講啊嘛，好似嗰啲叫小朋友喺日本好多嗰啲綜藝啊嘛，叫小朋友自己去買餸。咁然之後小朋友咧攞住啲錢咧就冇去買餸嘅，就走咗去買糖食嘅。咁啊，好彩我唔係小朋友，就唔會咁做嘅。咁喺我後邊咧就係賣海鮮嗰一紮啦嚇，下次再嚟過，早幾日先食過嘅。嗱，糖我唔敢買啦，但係咧有呢種水柿又或者叫灰柿，我係超級中意食嘅，我覺得係要買一啲嘅，就咁話啦。6塊1，可以。買就買咗啦，5隻啫喎，收我3個8銀錢喎，好似咁貴咁嘅嚇，唔知買得啱唔啱啦。接落嚟咧，我仲記得嘅，老婆叫我買蝦，咁啊去邊檔咧？我又好記得嘅，即係個袋貨櫃姨嗰度咧，應該係喺前邊嘅，應該大概個位置係喺右邊呢一角嘅。咁啊去到我會認得嘅個老細咧，好鬼後生，好鬼靚仔嘅，完全唔似一個賣蝦佬嘅，可能喺嗰個位置啊，嗰個位置。咁我哋買呢啲蝦嘅目的咧，就真係擺急凍嗰一櫃啊。朝頭早就煮少少，因為點解朝頭早食蝦咁奇怪嘅咧？因為佢有鈣啊！呢個女咧食咗啲鈣係有好處，同埋佢中意食蝦。係啦，應該冇記錯啦，就係呢個應該吳先生啊，就係呢度啦。不過唔知點解今日見唔到佢嗰位夫人嘅啫嚇，就係呢度。我哋睇下有冇啲蝦平先。嗱，未睇蝦之前咧，見到好多大閘蟹喎，9蚊雞，細個我哋早幾日見嗰種嘅，2兩佢就話。
呢個係3兩公，哇！今年真係平喎，就算嗱呢啲都係同我哋早幾日嗰啲差啲咁多嘅啫。問題係佢哋今日冇蝦賣喎，咁冇辦法啦。專尺嗱，我哋就決定喺呢度買斤蝦，咁啊又係嗰種漫遊蝦啦，16蚊，咁啊買咗一袋啦。我唔知有冇輕稱啊，剩啊嗰啲啊，袋又一個，咁啊16蚊斤。16蚊斤就係嗰種慢走嘅，咁基本上咧要買嘅我諗都買齊㗎啦。老婆千叮萬囑，佢話斬料就唔使，因為西朗呢度啲斬料其實就冇中市嗰邊咁過癮嘅。咁我嘗試走去肉檔嗰度睄佢啦。大家睇下，我呢個有用啊，係嘛？上次咧以前啊，都係有老婆幫手拎㗎嘛。有咗佢之後咧，就除咗啲蝦可以擺喺外邊之外，蝦梗係唔擺落去啦。孭住咪幾好咯，搞到好似賣廣告咁添。賣下肉啦，不如我哋去。我就喺呢度入去嗱，大話咧，同我個老婆行咗咁多次，即係幾唔識都有啲譜嘅，幾唔識我都起碼可以認住個老細個樣，好似啱先賣嗰兩個絲瓜咁咧，係嘛？我可能會買啲豬骨，個老婆講過話買啲豬骨嘅。至於豬肉就真係冇，我哋會好少買嘅。我哋揀豬骨同埋西朗市場嘅豬骨咧 OK 靚嘅。咁除咗豬骨以外咧，呢度嗰啲雪藏肉都幾好嘅。應該喺前邊嘅啫，我哋睇下邊檔阿姨多，我哋揀邊檔啊嚇。咁至於呢啲禽料啊，我真係唔識揀啦嚇，就真係冇乜必要啦。嗱呢度咧就買凍肉嘅，邊度人多咧就控埋去邊度咁就啱噶啦。上次老婆揀嗰啲咩話飛機牌啊，定叫咩名話？唔知睇下揾唔揾到先嚇，唔知睇下我認唔認到先嚇。因為咧眾所周知嘅原因，其實買定啲雪藏嘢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嘅，就係呢度啦。不如就呢件啦，我記得個老婆係會話斬埋佢嘅，唔好揀啲咁肥嘅咪得啦，係嘛？呢件啊，起碼都即係大家利是都有得食下。我攞買翻，你攞一陣嘅。4元。咁我買咗啲凍飛機扒係嘛？我唔知算唔算飛機扒啊？咁咧應該都收貨啦喎，咁啊最後睇下有冇骨筒，但係骨筒咧應該係終極難度嚟嘅。對於我嚟講，我係完全唔知道邊啲靚定唔靚嘅。至於啱先嗰啲，你睇見有阿姨揀就得㗎啦嘛。嗱，如果你話邊樣嘢我係最識睇嘅咧，呢個嚇燒臘，尤其叉燒同埋燒排骨，暫時睇上去唔算最抵。我記得38都買過燒排骨，咁當然啦，仲要講質量嘅。我再嚟呢邊亦都有燒豬啦、燒排骨。應該係唔會揀㗎啦，但係如果真係要買咧，就呢一檔嚇。咁咧，因為平時啊拍得好急咧，如果真係有觀眾咧想跟住我買靠我呢一集就得㗎啦，因為我全部都係憑記憶嘅啫，即係唔識嗰啲啊，識嗰啲啊唔使啦嚇，識嗰啲咧就跳過呢一買牛肉咧，應該就係呢一堆嘅嚇。咁啊要睇價錢啦，我唔買啦，睇下有冇啲豬骨邊度斬得幾靚啦。嗱呢檔出行力斬咧就似樣啦，係嘛？湛江土豬行多兩先，呢度又係湛江黑尾豬，呢個筒骨好啊，呢個好啊。老細點賣？22蚊咯。22蚊嚇，我唔識揀㗎，你話邊嚿啦？好啦，咁我諗啊，基本上都買齊啦。未買齊都冇辦法，因為實在拎唔到啦已經。菜啊、肉啊、剩啊嗰啲，啱先嗰個骨咧，我記得老婆係去過嘅。咁至於價錢，我真係唔記得啦。我收咗我41個半，好似平時都係要咁嘅價錢嘅。不過我仲記得個老婆講過嘅，佢話多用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因為係嘅，呢個我有發言權，因為我自己食嘅時候咧都係㗎。一定係我中意食上邊嗰啲肉㗎咯。好，咁啊，仲有一件事情咧，同老婆嚟咧，我話冇辦法證實，佢成日話冇嘅。咁咧就係呢度就係蘇記後邊啦，就係好近我哋充電嗰個位嘅。咁咧上面係寫住個出口，咁我嘗試一下證實一下呢度出唔出得，因為如果出得到去咧，其實以後都會方便啲嘅嚇。咁我嘗試喺呢度出嚟啦，花地大道呢度啊，原來咧呢度就係蘇記嘅後門啊。咁如果絕核啲咧，其實係可以行呢度嘅，不過人哋未開工就唔好啦。
咁仲有喺呢個方向咧，我係見到有車入嘅，咁啊應該可以出得到去啦。咁啊方便好多，唔使兜咁多遠路啊嘛。嗱係咪？呢個就係我哋充電位啦。我就係要喺呢度出去啦。下次可以直接入嚟呢度喎。我哋買完嘢啦，將啲上翻上車，睇下同我個老婆講我買咗啲咩先啊？睇唔睇下？睇下我啲嗱呢堆咧就係叫做肉嚟嘅嚇。咁啊首先咧就買咗個呢個係咩？你攞出嚟我睇下先。排骨咯。呢個係豬骨煲湯。我見肉多我就買呢個啦，使咗41蚊筒骨誒，我哋平時去開嗰檔啦，我邊記得㗎？唔知話20幾蚊喎，唔好理佢，我見你平時去開嗰檔。呢個蝦又平啊，16蚊，16蚊斤，使咗17蚊呢度。呢個抵喎。呢個抵啊！哎呀，呢個追翻啲分啊嚇，呢個追翻啲分係嘛？好，再嚟呢度咧，仲有凍排骨、飛機牌。飛機牌就使咗幾多錢啊？27啊定幾多？我唔係好記得。我叫佢斬開咗，呢啲等得啊嘛，係咪先？你等半個月之後都仲食得㗎嘛？我醃咗佢之後就放落急凍。幾時食啊？幾時攞個烤箱嚟烤佢？因為菜同埋蔬果。有冇買啊？包就唔講啦，包就5蚊袋5蚊袋都應該冇踩雷㗎啦。包嘅？買咗3大包，係啊。呢個灰柿。冇買啊！灰柿有水類嗰啲水果咩？冇啊！蔬菜我見阿姨買，同埋我哋平時去開嗰檔。呢個使咗幾錢啊？唔知2蚊定3蚊，唔記得。呢個我記得啦，呢個過8銀錢斤好似係。呢個等我，因為見住有個阿姨買，我就見有阿姨排隊嗰啲我就。我阿媽都唔認得啦。我嗰個阿姨都好老，唔係嗰個阿姨都買喎。人哋買你唔識揀啊，買啲老嘅。包3大包。咁就係咁啦，5蚊袋呢個就肯定冇事嘅，呢個係我都食過，我都知邊樣好。咁啊就咁啦，走人啦。咁啊餸啊買完啦，總結落嚟咧都尚算合格啦，應該都算係嘛？老婆猛咁講啊，啲蝦都好大，係咁噶啦。咁啊然之後就我哋而家翻屋企啦嚇，約定大家下集見，拜拜。影唔到先。撞咗檔邊個？